但係啤牌魔術咧，我今日要同你講咧就係嗱，咁你觀眾嘅拍出嚟咧係最簡單嘅。今日咧我就要用葵扇你擺側邊先，我哋轉頭先用到佢。咁樣你揀張 card 先啦，最易。跟住自己睇下 ，show 俾 camera 又睇下啦。記住啊，好冇 ？OK， 好，擺翻入嚟。好，嗰張 card 擺翻啤牌喺中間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而家就做一啲好特別嘅事，我咧會係咁依啦，你就擺 card 先。好，然後啦，再次地開群牌。我用佢提醒 A 揾翻你嗰張卡，不過咧，我要望一望副牌先。大約咧預估下你嗰隻牌嘅位置喺邊度。OK， 好，我諗咧，我已經知道啦。嗱，提醒 A，OK， 牌面向下，我咧咁樣將佢篤翻嗰個啤牌中間先。你見到佢成個慢慢篤咗入去啦，係咪？咁咧，望住啦。提醒 A 側邊嗰隻。一定 100% 就係你嗰張 card 啦，你信唔信啊？你唔信啊？真我唔會搞錯喎。咁如果係咁點先？食啲茶請你。哇，咁好啊！係，我哋啱啱過咗 top 20，top 15。好啊，好啊。Asia top 15。嗱，我沙池我覺得最出名其實就係 Stella 啦，係啊，呢個角色啦，係。講真嘅喎，如果真係葵扇側邊嗰隻牌就係你嗰隻，咁你又請我食 Stella 咯。好，勾下手指尾先。好，各位觀眾喺住呢度，葵扇旁邊嗰張，你嗰張咩嚟㗎？太尊神。